買少見少啊，即係 update 翻大家啦吓，因為有啲我 follow 咗嘅 channel 啊都接埋咗，係近一年嘅事啦吓，似乎呢個又係 AI 發展啦，令到 YouTube 自己嗰個發展藍圖啊都有分別。先嚟講下而家個狀況，壽終正寢啊，頒發咗呢個證件，而竟然大家如果收聽多年嘅聽眾啦，佢又撥歸咗呢個叫做18禁嘅類別，跟住話經人手審視之後啊，確證無誤。但係你叫佢俾 evidence 嘅時候呢，佢冇噶噃，佢話係就係啦。所以有時呢啲嘢呢，你真係要睇開啲就係咁解。所以大家都即係如果舊聽眾又想收看下一啲叫做通知各樣嘅時候呢，咁訂閱本台啦。同時我唔知佢有冇俾廣告你啊，因為而家呢個呢，我唔知點解無啦啦係冇咗盈利嘅。不過其實有盈利同冇盈利係冇差別嗰隻嚟噶，真係可以同你講，至少喺我眼中係咁啦。咁點解話同 AI 有關呢？甚至乎即係我同呢度啲 local friend 傾偈嘅時候，佢都有講，哇，可以自己起隊樂隊出嚟添噶，即係佢大數據學習咗好多 YouTube 各樣嗰堆嘢啊嘛。於是乎佢係用 AI 自己整咗啲台出嚟添噶，咁犀利。但係亦即係可以話係 flooding 啦，有好多唔同類型可能 Google 想自己收翻自己啲廣告費添，你明唔明啊？如果 AI 做得好過真人嘅時候啦，咁佢做乜俾廣告費你呢？個意思係咁啫嘛。咁所以面對住人類佢第一個淘汰你，都係嗰句啦。即係我當係個茶樓咁款嘅，有時做節目各樣咁樣叫做有啲人聚下腳傾下偈，即係好似我當咗係個網上論壇咁玩㗎。咁依家佢一鑊即係踢鬥呢啲係嘛，咁所以就冇咗就冇咗啦。我就冇咩話東山再起咩再起風雲嗰啲嘅，純粹 keep 住有啲嘢講下咁啊。咁但係我 expect 我唔想呢度都收埋檔噶嘛。咁所以如果可以嘅呢，就大家去 Patreon 嗰頭啦。咁但係我亦明白啦，兩者係有分別，即係我唔係叫你用錢 subscribe 我我只係有時見到啲圖過癮，我會喺 Patreon 嗰度貼下咁樣啫。至於更新方面呢，我有時有啲文章喺嗰邊寫下咁解嘅啫。如果講錄音節目方面呢，咁我得閒先做下，兩邊都係唔好意思，見到就見啦。所以大家不用為我擔心，因為一直以嚟我都唔係為錢嘅，大佬，純粹係覺得有啲嘢太無稽，攞嚟笑下咁解嘅啫，唔好咁認真。香港名言啊嘛，認真你就輸了。所以就算係你 Patreon 有得唔俾錢嗰啲咁都 register 入嚟，有時可能貼啲 public 嘅嘢同大家吹下水咁解啦。YouTube 都得嘅，咁但係我驚佢連呢個都鏟埋，所以都要好小心講嘢係嘛，就要分兩份啦。我係指貼社群嘅一啲嘢啫，而主力包括地緣政治等等嘅分析啦，我再諗下點搞啦。即係我諗維持多大概半年左右咁跟住呢，本頻道就要改名啦。改名做乜嘢冇草啦變雞骨算啦。至於本台被封嘅原因咁就係你見到嗰幅圖啦，喺社群發佈嘅時候係講封海峽一事嘅。喂，呢啲新聞都有報噶啦，都係嗰句。而竟然佢連上18禁嘅內容嗰度先厲害，可謂精彩絕倫啊！但係所謂啦，天下無不散之筵席就算我繼續講有一日你都會即係梗係講咗你先噶啦，係咪釘噶嘛？而我啦都會釘噶嘛，咁到最後都係無不散之筵席。咁所以啦不必為呢個本台遭到呢個打壓而憂傷，實質都未必特別針對你嘅。有時候咁諗，佢純粹覺得咧在商言商今次真係認證啦，連民主基金都攞唔到就純粹覺得你無商業價值，即係可能係出自咁簡單嘅原因啫。所以一切隨緣啦。
咁但係就 update 翻大家咁解嘅啫，係呢個但係句句都大話嚟嘅。We've taken a careful look at your channel again，佢有冇再審過啊？都唔知啊。Confirms that it violates our policy，而佢啲 policy 咧係寫到有咁緊得咁緊嘅，因為你呼吸也是錯啊嘛。呢點啦，同對侵侵嗰啲差唔多嘅。跟住後邊啊，再加埋禮貌嘅一句，即係都係嗰句咯。佢唔做嘢嘅時候，哦 taco 咁啊，對唔住伊朗人民。佢做嘢嘅時候，哦咁啊，獨裁者。然之後後尾再講啦，佢哋嗰啲啦，聲稱啦，唔消除小諸如啦，此類嗰啲啦，就話為正義而講嘅上書大人咯。無論如何能夠揾翻呢度咁都算係長期聽眾啦。咁所以呢度先行感謝，萬分感謝大家走到入嚟啊，睇到呢個 update 啊，都難噶嘛，係咪先？唔容易啊。不過正如一句話頭啦，咁你做嘢會專心啲即係 you do the best，God do the rest 啦。如果又怕痕又怕痛咁啊變咗歐盟噶啦，變咗奧巴馬嗰啲噶啦。呢20年間係20年啦，08年就嚟20周年紀念咯。08年上噶嘛奧巴馬，整個全球主義聯盟啦，和亂世界不堪，咁啊搞足20年，結果一直伊朗呢個問題越搞越大。今時今日有人去處理啦，係件美事，當中又不免有損耗，即係你見到美軍都冇咗10零件啦，奧爾班都要下台。當呢個中央電台俾人控制咗嘅時候，講乜唔講乜，咁啊由得你嘅但係佢俾唔俾個平台你講呢？咁啊另一回事啦，係嘛？大家多多珍重啦，就係咁樣樣。今日講到呢度。